物遊記。大家好啊！呢隻係蘇格蘭咩牛啊？蘇格蘭高地牛啊！大家好啊！唔食得嘅，係啊，即係雖然佢個樣好似好好食咁，但係唔食得嘅。OK，係冇網㗎，係冇網絡，冇網絡。點解同佢講喵喵咩事？喵喵，有啲呢個係咩花？呢個又好似唔應咯喎，呢個又有啲似我屋企嗰棵嗰個種。我呢個咩電流燈啊？哇！前面好似香港打風咁喎，冧晒喎，冧晒啲樹嘅感覺。我特登鋸，等我睇下我究竟有冇開到台先。Hello you， 嗱我哋行緊嚟揾你啦，耶！開到啦，開咗啦，你開到，但有幾留言喎。係喎，可能你睇唔到啊。幾留言喎。係見到。你唔好喺度打佢啲 friend 啲相。Oh my god！ Hello hello。OK， 睇下先。哎呀，我唔記得咗。我唔記得帶支咪，唔係我有帶支咪，但係我唔記得用添定。Damn！ 俾我幫你揸住先。好啊好啊 ，Thank you。唔緊要，影緊前邊。我影緊前邊嘅。影緊後置。用錯頭添，呢個係你慢慢睇住前面有條坑，好 PK。喂，呢隻咁似卡通嗰個。整緊個咪啊，唔好意思。好快就有聲聽㗎啦，會唔會好樣衰？如果前置咁樣影住我，有 filter 個好 OK 啊，有個好靚啊！而家喺啲樹下邊 OK 嘅。OK， 帶翻個咪。因為南文係咪過嚟？但我驚佢揾唔到我哋喺邊。係啊，我都驚啊，所以咧，你可以企喺度等我哋行過呢條路，應該係差不多㗎啦呢條路。咁樣會唔會跌咧？唔知。唔會嘅應該。夾喺入邊先。佢真係面部面色嘅喎，個 filter。睇先。唔知依家有冇咩？應該有好啲嘅音質。睇下地圖要行邊邊先。可以。哦，紅咗。誒。係啊。盡量影唔到你。睇先，應該行喺前邊咪得咯，影完唔係喺後邊定前邊啊？而家影緊後邊。咁樣。Coming。其實都算好天今日，雖然微雨，冇乜草地。Hello Sky， 等我
返香港組個行山團，台聚係咯，上次台聚你都未識我。獅子山食豆腐花咁正？係啊。 Oh my god！ 又唔嗰個都唔難行。我上次越級挑戰行咗一個咩淺水灣嗰個西貢嗰個，龍脊唔係係咪龍脊咧？哇！誒係咩港島啊？咁唔係啦，係西貢係咪港島啊？死啦！唔係啊，西貢嗰一個清水灣啊，清水灣。歪行山密室逃脫得唔得？香港有咩密室逃脫？好似要返大陸玩先好玩咯。跟住清水灣嗰個咧，差不多要爬石咁滯，超誇張。咦？有長椅咯喎，係咪？係咪喺呢度啊？係咪喺呢度啊 ？Yuna 你冇啊？冇人着裙喎，但係應該唔係。Hello 下，嗰次係我差不多第一次行山，跟住就行到要爬石咁樣，即係走嘅時候要爬一爬石上去走。同埋咧，我嗰次行山係完全係聽到自己嘅心跳咧，好似就快跳出嚟嘅感覺咁樣，好恐怖。香港啲山係唔係人行嘅？我覺得嗰條路先3星，行到我半死咁。佢仲要有限時喎，最後一班車都唔到嘅話咧，你就要可能行3日咯。白色衫？見唔見到前面有個白色裙？哦 Yuna 你有冇戴帽啊你？似係喎，係啊係啊係啊，似係啊，早早你好啊 ！Oh my god！ 到啦 Yuna， 到啦，辛苦晒啊！要等我咁耐啊，對唔住啊！好彩冇落大雨啫，如果唔係我個心就過意唔去啊，心噏啊即刻。佢望咗另一個方向。係咪啊？係咪啊？我哋呢邊。我後邊。OK。你小心話唔好望過嚟，我哋要嚇鳩你啦！香港行山要帶裝備，係啊，戴手套咯，要摸下啲石咯。啊！你好可愛啊你！太好啦！咦 Hello。啊！你好啊，辛苦你過嚟啦，攬下先。Yuna 你好啊！等陣先，我收翻個紙巾先。OK。我諗上邊可能有啲啊。哇，好靚啊！你個耳環。多謝。係。哇，好靚啊！哇，但係有啲棘住咗條頭髮啊！我見到呢一度。跟住但係佢都係死啦！我懷疑你條頭髮會斷啊！唔緊要，保留佢喺度啦。OK 嘅。辛苦你啦！啱啊！我哋今日可以去睇牛啦，睇牛睇鹿啦！我哋要係唔使 set 頭嘅呢度，的確係。我個頭已經係咁樣啦。啊！你唔驚吹走咗頂帽咩？啊！大啲，你要唔要入鏡啊你？呢個就係 Yuna 觀眾啦，呢一個就係啊怕醜啊佢，好可愛啊！佢怕醜啊，好可愛啊！喂，馬幾多隻腳影到 ？Oh yeah！ 我又唔驚，我已經慣咗啦。英國已經，我入邊係雞翼袖，求其加件牛仔褸，就係咁樣。你嚟咗英國幾耐啊？3年
學好似係第4年，好似係，所以咧我已經係有呢個抗寒嘅呢個特性啦，已經係。早早 IG 加價 Yuna IG 係乜嘢？同嗰個名一樣啦。哦，同個名一樣，OK，同照打應該揾到我。Yuna 嘅嗰個 ID 一模一樣啊！佢個 IG 係，大家可以喺我 follow 嗰個 list 嗰度揾，因為我有 follow 佢。Hello 哈，Hello。哇，好凍啊！唔係，係個頭好凍。下個 Yuna，下個平時睇開我台嘅 Yuna 咯，你可以碌留言碌翻上去呢一個，睇下先有冇得。佢有啊，佢有留個言啊，係啊。係咯，有冇？但係呢個，呢個 app 冇得拼起個留言佢添，唔識用呢個 app 喎，真係。個頭。你頭先行過嚟有冇見到牛啊？我哋見到有一隻個劉海好靚嘅牛。劉海好靚，已經唔記得咗啊！蘇格蘭高地牛啊，係咪啊？高地牛啊！係我個頭凍咯，我個頭會凍，我身唔凍，即係我隻手係冰嘅，但係咧又唔會去到震嗰個地步。呢個就係我習慣咗英國嘅溫度嘅嗰個 buff 啊。仲有一個觀眾喺後面行緊。吹起我個頭先 ，fuck！叫 Yuna 依家留言，咁就揾到佢。你快啲留言啦！頭先咪留咗言啦，你碌上少少啦。有雪糕車喎。咁啊係，少少嘅係會有。哎呀，甩袋添。啊！我部電話咧，呢個係阿朗素攻擊手。呢個係呢個係小島黃昏。背影。係背影，呢個係Y 人400咩啊？4896啊，96。唔記得乜98啊？冇錯。冇人會加你 IG 㗎啦，算啦。呢個就係頭先見到嗰隻牛。好 Q 啊！係啊，好靚仔啊！佢好似，即係比起元朗唔係唔同品種係嘅，唔好咁比。真係差好遠咯！我覺得靚仔好多咯。係好有型嘅。係啊，好大隻角啊！俾佢撞一撞應該入得醫院，我覺得。俾大家睇下呢隻牛，好靚仔嘅牛郎，冇錯，佢係好靚仔嘅牛郎。係嘛？呢個係佢嘅側面，好靚啊！真係好似 Jellycat 嗰啲公仔咁啊！大，哇，好細隻啊！着住件衫幾好。跳下咁。公牛好危險，佢有個攔住嘅，應該唔會衝過嚟啩？公牛危險啲定公狗危險啲？應該狗公危險啲。超啊！